嚟搞專呢個時間咧，全新嘅環節就係同你講護齒，因為咧覺得牙齒問題咧比較好多唔同啦。咁啊，其實同呢一位嘅牙科醫生咧喺人仔世世裏邊咧都講咗好多小朋友啦。我哋而家就轉去年青人同埋大人啦。呢位咧就係牙醫伍裕彤喺度嘅，伍醫生你好啊！你好啊！你小朋友、年青人、大人同埋長者，你覺得係咪各自都有唔同？佢哋嚟到嘅時候唔同嘅反應，即係譬如驚嘅程度啊，或者乜？因為口腔嘅程度、口腔嘅問題一定係唔同噶啦。佢哋嚟到係咪都有唔同嘅感覺㗎？都幾明顯係嘅，係啊！你話如果企喺房入邊，出邊聽應該都聽得出入邊係啲咩人嚟嘅。係咩？因為咧聽聞啊嚇，聽聞你係好擅長喺青少年方面嘅喎，你同佢特別好傾㗎，定佢特別聽你講嘢咧？伍醫生。update 翻應該4個年齡層我都 OK 嘅。OK， 既然係咁，我就同你嚟呢個年青人先，去睇佢就知啦。年青人嘅時候咧，嗱，其實我自己都好緊張嘅。我咧發夢咧，你係咪想暗示你都係？我過咗好耐啦，所以咁你知就得啦。大家咁話，係因為咧，我想講咧，我以前發夢咧，好驚甩牙㗎。因為咧，我成日都覺得甩咗牙之後咧，我現實真係甩咗個牙。然後因為以我嘅即係大家認知都係啦，你乳齒甩咗就係恆齒，恆齒就跟你一世㗎啦嘛。咁我成日都好擔心我恆齒如果 keep 得唔好，咁會點咧？咁嗱，我自己身邊都有試過 friend 咧，10零20歲嘅時候，佢真係撞崩嗰隻牙，仲要係門牙喎。跟住我就好戥佢好慘咯。哇！咁點解會咁嘅咧？其實正常嚟講，嗱即係純粹小知識咁學啊。咁牙齒唔係應該好實淨嘅咩？點會係咪咁容易就撞崩咗嘅咧？理論上其實牙齒係的，而且係一個好硬淨嘅。但係間唔中我哋都會遇到呢一啲 case， 敲唔到聲，係咯，嗱，好硬啊，係啊，係啊，間唔中都會遇到呢啲就係做運動啦，尤其是譬如我前排有一個係打排球。跟住落地嗰陣時就真係唔小心冚到，咁嗰個牙齒無論你幾硬都好啦，嗰下無情力真係好犀利，成個牙就斷咗。咁呢一啲 case 其實就喺青少年啦，因為佢哋相對好動，亦都多一啲我哋叫做運動啦。咁呢一啲發生個機會率其實都好高嘅。係，但係佢呢個斷咧，即係我諗緊佢係嗱，我上次我 friend 係斷咗半隻，佢係咪冇乜可能會甩全隻嘅？斷全隻㗎？斷全隻都有，斷全隻有時仲多啲添。哦，嗱，即係唔好意思，我想咁問，咁你寧願佢斷全隻定係斷半隻咧？即係如果處理嘅時候會簡單啲咧？如果斷全隻嘅話咧，對於病人嚟講咧，可能就難啲處理，因為成隻佢哋都唔知點搞。半隻就好簡單啦，你攞翻個碎片過嚟啫嘛。嚇，補上去黐上去得噶啦？有啲 case 係補上去黐上去就得，但係就真係要嚟咗睇咗先。哦，咁。唔係，我真係諗緊，我首先如果我斷咗半隻，即係我要揾翻嗰半隻嘅屍骸啦，係咪先？冇錯。咁但係如果假若斷咗半隻，你就揾翻嗰半隻，就揾翻牙醫去睇下，究竟可唔可以叫修復到咯？修復，但係嗰個係點樣修復咧？我真係諗緊細個時候，真係攞小朋友啲爐作得膠水嘅啫，咁修復咗之後個牙齒都會堅固定係點樣咧？你黐咗上去之後，係咪一世佢就唔會甩嘅咧？呢個就視乎翻佢斷嗰半隻個範圍到底有幾大啦。咁如果大部分嘅情況下咁樣黐咗上去，at least 佢嗰個牙齒個外觀上可以 restore 翻先。但係你講得好啱嗰樣嘢就係呢一種咁嘅情況，其實黐咗上去就並唔係好穩陣嘅。係啦，係啦。即係我諗緊會唔會食晒牛扒？佢塊牛扒硬啲，我都成塊成半甩翻一半都幾尷尬喎！我想講。係啊，所以你呢個問題問得好有智慧。多謝。通常呢一啲我哋咁樣黐翻上去啦，如果個範圍我哋判斷，譬如都超過1/3啊，甚至半隻啊，咁我哋好多時會建議可能病人做一啲額外嘅治療，去進一步加固嗰隻牙，譬如去做一啲牙套啊咁樣，等嗰一隻牙齒真係有一個完全嘅 coverage，包翻住佢，咁樣隻牙自然就穩陣啦。即係話如果斷咗半隻。我唔知啱唔啱，即係如果斷咗半隻，你就可以黐翻個半隻，然後再笠個牙套落去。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哦 ，OK， 呢個其中一個做法啦。冇錯。咁如果係甩咗全隻咧？如果甩咗全隻，佢係連埋個牙腳一齊成隻甩咗出嚟嘅話咧，最好嘅做法其實好多人可能上網都會睇到噶啦。最好其實就係將嗰隻牙塞翻入去嗰個窿嗰度。
但係當然前提你就唔好前後調轉啦。不過我諗呢個應該正常人、正常嘅青少年應該都唔會前後調轉嘅。如果真係唔夠膽做，或者嗰個傷口好痛，咁可以用一啲最容易揾到，譬如一啲奶啦，去裝住嗰隻牙，等佢唔好乾。千祈唔好就咁攞紙巾包住。喂，我想問清楚先，咁就算斷咗嗰隻牙，係咪都係唔好用紙巾包住啊？斷咗嗰隻牙就可以用紙巾包住。最主要個分別就係，如果佢係成隻甩，佢有一啲牙腳上邊佢有啲細胞咧，如果佢乾咗，上面啲細胞就會死咗噶啦。咁但係你如果純粹斷咗半隻牙，佢冇牙腳噶嘛，佢上面就冇細胞嘅。咁你用乜嘢 medium 去裝住，其實都唔會有太大嘅分別。OK， 即係但係有咩情況之下會連隻牙腳都甩埋出嚟咧？係真係會斷，因為我咁樣幻想啫。如果我斷嘅話咧，我想依起棚俾大家睇，唔好意思。即係我依起之後咧，咁我牙腳你睇唔到噶嘛？咁你 touch wood，我如果冚到嘅牙冚到落地下嘅話，我應該都淨係斷咗牙腳上面嗰部分，冇咗成隻牙嘅啫。佢應該唔會連埋牙腳都冇埋㗎。咁呢個就要睇下受傷或者個意外，佢撞到你係咪牙齒定係牙骨？如果佢嗰個撞到嗰個位，可能係一啲牙骨嘅部分，佢就會有機會令到個牙腳成隻甩咗出嚟啦。OK， 如果甩咗牙腳嘅話，就要即刻攞牛奶。最容易揾到嘅就係牛奶。咁你周圍應該都有間七食一啦，係便利店啦，係咯。到時就攞個牛奶去裝住佢。如果真係牛奶都揾唔到嘅，可以用我哋叫做一杯水啦。如果唔介意衞生嘅，放落個口脷底入邊或者腮邊都可以嘅。我中意呢個喎，起碼補翻住自己隻牙啊嘛。係呢個我都諗咗一陣，講唔講好？呢個我會 touch wood，我會做。但係點解擺落脷底反而又冇嘢咧？佢得口水嘅啫喎。冇錯，就係口水 keep 住佢濕潤。當然啦，甩咗出嚟隻牙通常都會有少少污糟嘢嘅，咁就沖一沖，裝住佢 keep 翻好。如果可以嘅話，就盡快去揾牙醫。係啦。你啱啱咪話，如果佢真係飛脫咗落嚟之後，你可以拍翻埋上去咪自己係咪？冇錯。但我覺得呢個難度係99.9啊！我覺得呢個除非意外嗰個係牙醫咯。IQ 題嚟喎，同埋都真係好難自己拍上去，咁會痛同埋會驚嘅。係啦。但係我覺得第一時間揾翻隻牙先。冇錯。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係啦，就算你自己揾唔到，都人哋揾翻啦咁啊。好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就盡快揾牙醫。牙醫就會係咪叫做即刻幫你拍翻隻牙上去咧？通常我哋都會將嗰一隻牙齒先消毒啦，make sure 佢乾淨啦。第二就係都會視乎翻你嗰隻牙齒，其實由你發生意外到你嚟到診所，其實中間隔咗幾耐。如果隔嘅時間係越短嘅，咁放翻上去就會個成功率係最高。但係一般嚟講啦，之前其實都有一啲 study 講過，如果係超過可能1個鐘先至嚟到，even 你有一啲 medium，譬如頭先講嘅牛奶啊、水嗰啲裝住，但係其實放翻上去嗰個成功率，即係佢隻牙 keep 到入邊啲神經線可以慢慢生翻嘅機會率都會相對低咯。咁但係隻牙可以 keep 喺度嘅，只不過佢入邊啲神經可能就已經壞死咗啦。冇錯。不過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大家真係要留意住，唔好以為冇乜可能發生嘅。當你以為冇可能發生嘅時候咧，反而我覺得呢個唔係就係年輕人添，可能大人都係啦咁。但係我仲有啲時間，反而我都一定要問下，因為年輕人通常都係真係好貪靚噶嘛。咁如果佢譬如啱啱所講啦，斷咗啲譬如斷牙好啦，譬如牙套啦咁。譬如我假如做咗隻牙套貨一隻牙，咁其實我係咪其他牙需唔需要照做牙套？或者如果佢順便做埋，如果佢本身係諗住做箍牙，咁係做埋箍牙咁樣咧？嗱，呢度牙套同箍牙其實係完全兩樣唔同嘅嘢。雖然兩樣嘢整完都可以好靚。咁所以答翻你第一個問題就係，做咗我其中一隻牙做咗牙套，係咪代表其他都要咧？咁當然係唔關事啦，兩樣嘢係啦。咁至於做完嗰個牙套之後，會唔會影響佢可能將來要做一啲其他嘅治療，譬如箍牙嗰啲？其實都可以做得到嘅，不過做咗牙套嗰隻牙可能就要用少少特別少少嘅方法去令到佢可以喐得到咯。我問埋呢一個位，跟住咧就係大家要留意住下一集節目啦咁樣，因為咧就係其實年青人
因為我哋之前有提過小朋友箍牙啊嘛，嗯其實年青人多唔多佢哋會選擇喺呢一個階段去箍牙㗎？小朋友都多啦，年青人梗係更多啦。哦，係，反而真係好多。年青人仲多，因為好多爹哋媽咪其實佢喺小朋友嗰陣時，佢反而就住箍牙呢一個諗法，佢會仲有啲15、16。但係當佢啲恆齒都已經出晒嚟啦，其實佢哋見到啲牙唔齊就好 firm 噶啦。哦，就反而喺嗰段時間就會箍牙噶啦。冇錯咁所以究竟年青人箍牙要留意啲咩咧？咁啊，下集題目已經準備好啦，我哋下集再傾。吳醫生，拜拜。拜拜。